好味呢個奶黃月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鄭仔，祝大家新年大家中秋節快樂！我哋而家就食緊呢個係唯一同胞嘅中華茶飯。佢哋呢度咧都平嘅，我覺得嗰啲小菜飯啊、蒸魚都平。後邊就係嗰啲咩咖喱蒸卷，或者啲焗嘅飯啦。晏晝嚟嘅話就都平啲。應該仲有醬呢個。晏晝嚟啊，晏晝嚟就麻煩啦，夜晚就知。我覺得食落去都幾腍。好，即係轉鏡頭咧就大家跳上嚟村。各位追到順利村啦，終於嚟到呢間酒樓，呢間星海鮮酒家食嘢。即係轉鏡頭就嚟咗嘢。而呢個嘅蘆筍就係指炒雲耳咧，同埋有呢個通菜啊，仲有嗰一支我就係呢一個伊麵啊，正啊！我見啲小朋友都仲玩緊嗰啲燈籠，不過應該有得買嘅。我哋嚟咗呢度叫順利自助飯館，去買嘢飲，買凍嘅嘢飲都可以。而家係冇㗎啦，8蚊啊！啲嘢就冇啦，而家應該。呢度都有得啲懷舊嘅食物啦，有啲汽水糖，呢啲啊汽水糖，佢已經好肥咯喎。唔緊要，我食啦。我食呢個喺度。仲有好多懷舊小食嘅，如果你想嚟嘅話就嚟順利村啦。買完啲嘢食啦，然之後就去公園度聚。Hello， 大嚿衰，大嚿衰咧，睇我張名嗰度。之前咧都有玩一啲呢啲橡筋咧。飛嗰個好似踢毽個嘢上去上天碌咯，見到上邊。喺這正鏡頭咧就嚟咗大啲屋企嗰度食月餅，好味呢個奶黃月餅，流心嘅最係。最新嘅冰皮月餅咧有一款咧係呢個嘅檸檬膠濕餅味，唔係咁味。喺屋企咧仲有好多好靚杯嘅斟茶啦，呢個杯咧就生嘅形狀你幾靚嘅。肥仔一齊影。呢一棵樹咧好似咧係阿媽細細個種落嘅幾大棵。紅膠公嗰啲啊。就要擺返佢。好，今次條片嚟喺度啦，如果邊個中意就俾個 like share 出去。記得有Facebook follow 我哋嘅，我哋下